係啦，即係或者又話可能行 highway 咁樣，咁其實你開到去150甚至開到200咁高速，都只係俾警察可能罰款，而唔係拉你去坐監，或者香港有條咁直嘅路可以俾你超到咁快，咁其實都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歡迎收睇廣播道開咪，我係 DJ 子去胡遊。我係 DJ 蕭生。我係 DJ 阿神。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係 UTHA Podcast。咁好明顯，UofT 喺加拿大，唔喺香港。咁我想問下兩位 DJ 啦，你哋嚟到加拿大幾耐咧？咁其實我係喺2023年嚟加拿大，咁嗰陣時我係 Grade 10啦，讀緊中學啦。咁我就係 second semester 先過嚟，咁所以係啦，就係冬天嚟嘅嗰陣時，3年。我同蕭生一樣啦，都係2023年嚟到加拿大嘅多倫多啦。咁但係我係暑假嘅時候嚟嘅。咁過完暑假之後咧，就直接上咗大學啦。所以其實雖然大家同一年嚟啦，咁但係我而家已經係 Year 3，而蕭生而家淨係 Year 1。睇嚟我係喺3個人入邊，我係嚟到喺加拿大嘅時間最短嘅。咁我頭先 check 咗一下 calendar，我嚟咗207日，我係8月頭過嚟嘅。咁似乎兩位對於加拿大同我相比係一個好大嘅專家嚟嘅。想問下兩位 DJ 啊，就係你哋覺得嚟咗加拿大咁耐，同香港有咩唔同？其實加拿大如果喺中國嘅話，最大嘅分別就係讀書壓力冇咁大，冇咁壓迫啦。咁其實你會發現原來你係多咗好多自己嘅時間去發掘自己嘅興趣喎。例如加拿大其實地方都好大，好多你可以有好多機會去做下運動啦、踢下波啦咁，或者好多空餘時間，因為我哋呢度放學時間其實都比較早嘅，冇香港又話要補習咁樣。咁所以其實喺加拿大都幾輕鬆啦，同埋讀書方面其實好易就可以攞到90幾分嘅，咁所以其實都冇乜壓力。如果係讀中學嘅話。其實我雖然中學喺香港讀啦，咁但係我係讀香港嘅一間加拿大學制 Alberta 學制嘅國際學校，所以其實我同蕭生嘅呢個高中嘅呢個經驗咧，其實可能都差唔多，就係其實都比較輕鬆啦。氣氛上對比起如果要考 DSE 嘅同學仔，咁我哋其實的確係非常之容易，可能可以攞到80分甚至90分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可能往另一方面去睇，就係當所有人都80分或者90分嘅時候，咁一間大學點樣去決定邊個學生先係真係優秀學生，邊個只係因為可能呢個老師可能改得比較鬆啲咧？咁冇咗成績作為一個客觀嘅標準，咁其實學校都比較難去可能決定邊個學生係真係優秀，然之後邊個學生去收。所以其實可能凡事都有兩面啦。咁呢個就係我可能睇到加拿大學制嘅一個比較唔好嘅地方。我覺得阿神呢樣嘢講得好好啦。咁我喺報加拿大大學嘅時候，我都見到好多加拿大嘅媒體都有討論過 Great Inflation 呢個問題。咁我喺香港我讀嘅學制係 IB，咁我哋對於每個成績每個等級佢個控制，佢每年個標準都比較 consistent，咁未必有咁大嘅呢個挑戰。咁我都之後我哋去下一個 section 嘅時候，都想同大家了解一下，即係加拿大學制到底係點樣嘅。咁但係而家咧，我想聚焦翻喺香港同加拿大有咩唔同呢方面啦。咁我都想問下，即係嚟到加拿大，即係喺加拿大生活一段時間，有冇啲咩好中意或者唔中意加拿大嘅地方，或者有冇啲乜嘢係嚟到加拿大先至覺得其實加拿大同自己想象中係唔同嘅咧？雖然我咁講會好有爭議性啦，但係其實我係好中意加拿大落雪嘅，因為我覺得落雪嘅時候，你其實你喺屋企啦，你攞住杯熱朱古力咁樣睇本書，望出個窗出邊係白蒙蒙一片嘅，咁其實景色都好靚，咁樣嘅生活都非常之寫意啊。嗯，我都覺得其實非常之有特色啦。加拿大對比起香港或者可能比較熱帶啲嘅地方嘅居住嘅人，咁但係有陣時我覺得當你喺加拿大多倫多嘅1月份，就你見到出邊係零下十幾度甚至20度，然之後可能4點鐘已經太陽落山，即係可能一日其實得日照時間得7至8個鐘咁啦。其實
你有陣時都會可能懷念一下香港，就係你比較容易有呢個想出去嘅呢個意願啦。就係、誒、尤其係我上個學期就去新加坡去做交換學生，所以其實誒嗰陣時就日日出去玩。咁但係嚟咗多倫多，翻嚟多倫多之後就覺得出邊好凍，然之後好快天黑，咁就比較少出去咯。反而係你新加坡日照時間好長。同香港差唔多啦。嗯喺呢一樣嘢，我似乎我同蕭生嗰個意見差唔多啦。咁我都嗯係我嚟到加拿大，我最中意嘅嘢就係呢度嘅天氣。咁我其實就唔係好中意留喺室外，又比較中意室外行。咁我覺得反而加拿大天氣凍啲，我可以着厚啲衫，我都可以好舒服咁出去。由於香港天氣實在太熱啦，我每次出街都覺得好辛苦，所以我覺得即係對天氣呢樣嘢，可能係有一個即係唔同年紀嘅人可能有分別啦。咁有啲老啲嘅人，可能就會比較中意熱啲嘅天氣。你有咩睇法咧？其實老其實我哋都雖然老過你幾年啫，咁但係其實都啱差唔多，應該未咁快到呢個可能身體機能上有啲唔同，我覺得都比較牽強嘅呢個解釋。咁但係可能都係因人而異咯，大家都有唔同嘅呢個 preference 咯。係咯，即係細個就越唔怕凍，可能就係越中意凍都要照出去玩嘅。不過我就咁諗啦，因為夏天嘅時候，咁你除晒衫，你冇得再剝噶啦嘛，你唔可以剝埋層皮噶嘛。咁但係冬天嘅話，你凍你咪着多件衫咯。咁你其實都唔怕啦。如果你着10件衫都應該係唔會覺得凍嘅。如果你冬天嘅話，你可以食件衫咁，但係當你喺屋企，好似我哋話齋頭先，真係好舒服啊！你攞住杯朱古力，然之後可能睇書或者可能睇 Netflix，真係望出邊白蒙蒙嘅一片落緊雪，其實非常之寫意的確係。咁但係咧，就係呢個，既然你咁寫意，你又知道出邊咁凍，你基本上係非常之難去鼓起勇氣或者下定決心去離開你啲咁舒適嘅屋企，然之後出邊玩咯。咁其實導致其實我好多好大部分時間，好多就算放假日子都會選擇留喺屋企去過咯。不過其實你咁講都冇錯，因為冬天嘅時候，尤其是10月、1月呢段時間好凍啦，大家都知道。咁有時我喺朝早喺個 dorm 度起身，咁我要去 lecture hall 嘅。雖然個路程得10分鐘，但係出邊係成負幾廿度咁樣咧。咁我亦都係唔想翻落，咁所以我有時都會去想像下講 skip 堂嘅可能性係點樣啦。咁所以凍其實都可以係一個缺點嚟嘅，係啊。另一個缺點就係頭先我哋提到呢個大學好難去分辨，因為加拿大 Great Inflation 啦，大學比較難分辨邊個學生係真係優秀啦。所以其實好多時候，例如多倫多大學呢啲比較可能排名比較前嘅大學，就會決定大學第一年咧就會啲課堂會整到好難咯，然之後去可能用第一年嘅時間去排除一啲可能其實實力或者能力冇到佢需要嘅水平嘅學生，咁反而會咁樣嘅制度就係可能你達唔到某一個積分啊，咁你就可能第二年冇得繼續讀落去，或者要轉 program 咁嘅情況，咁樣其實好多時候令到啲學生會好大壓力咯，所以尤其係第一年學生啦，所以就係呢個凍啦、天好快黑啦，同埋呢個學業壓力咧，呢三重嘅呢種挑戰咧，就令到好多人其實喺呢間大學咧都過得唔係特別快樂嘅，所以呢間大學就會有呢個名就係因為叫 U of T 嘛，University of Toronto，咁但係啲人叫佢做 U of Tears 咯，就係因為好多學生會喊咯，讀書嘅時候讀到。嗯，咁我咁覺得呢個似乎都係我覺得喺香港同埋加拿大大學一個好大嘅唔同啦。我哋好多時候覺得香港係難入而出，係咪？我哋可能譬如香港大學你有啲好啲嘅 program，一啲神科、醫科或者 law 咁樣，佢個 DSE 收分可能要好高，但係對於大部分嘅科目嚟講，可能未必即係可能好少聽過話有人入到大學畢唔到業，但係呢一樣嘢喺 U of T 應該係一件幾常見嘅嘢。我之前睇過數據就係一個4年嘅 degree，U of T 6年嘅畢業率只係去到70幾%，所以我見好多人即係作為 first year，尤其係加拿大高中，可能佢要求冇咁高，咁好多人即係都好難適應得到。咁係咯，我覺得其實
可能呢個就係可能我頭先講加拿大教育制度嘅弊端，就係其實與其係即係可能高中你啲老師好非常之好人咁，俾所有學生可能90分，其實不如用高中作為一個算係大家可能競賽嘅一部分啦，就係提前去可能將學生嘅根據學生嘅能力去俾一個真實嘅成績、真實嘅反饋俾學生，咁啲學生就會可能入翻佢哋能力相配嘅學校啦，咁樣可能對無論對學校嚟講啊，同埋對學生嚟講都會比較公平啲咯。咁就你係如果冇呢個能力入到間名牌大學嘅，咁你就唔好入嚟，然之後導致第一年就會好辛苦，或者甚至要轉校嗰個情況出現啦。所以係咯，呢個就係可能香港雖然大家可能話 DSE 好辛苦，就算你如果喺大學學生就覺得高考好辛苦，咁但係有呢種客觀標準嘅一啲學制，甚至係 IB 啊，都有比較客觀嘅學制，就可能比較容易去辨識學生嘅能力，然之後比較容易俾佢哋入到一啲同自己能力相配嘅大學咯。咁我相信我哋人生到依家為止都係基本上喺學校入邊度過。咁我哋 podcast 之後肯定好多機會繼續討論呢方面嘅嘢。咁我哋今日就唔用晒 topic 住啦。咁我覺得我哋除咗返學之外，有另外一樣加拿大同香港有好唔同嘅嘢，就係公共交通。咁我見好多喺加拿大香港人圈子或者大部分亞洲人嘅圈子都會對於加拿大嘅基建有好大嘅意見。咁對我嚟講，我過到嚟嘅時候咧，我反而覺得 TTC 冇我想象中咁差嘅，因為我原本嘅 expectation 係有陣尿味，佢喐唔到，或者佢 TDC 唔係咁嘅咩？即係我覺得只要人嘅，我覺得有樣嘢要期望值管理，即係只要你嘅 expectation 低到一定程度咧，所有嘢都好嘅。但係基本上我每一次搭 TDC 我都會聞到尿味。即係你上網去睇啲片，其實你成日都見到 TDC 係有啲人啦，咁就唔知佢哋係可能吸咗毒或者咩情況。咁其實佢哋都係經常會騷擾其他乘客，或甚至喺個月台上面襲擊其他嘅人。咁其實我覺得 TDC 其實都係好唔安全。阿神咧，你有咩睇法？我其實就覺得呢個世界上面所有嘢都係相對嘅。我哋作為香港人啦，喺香港生活過、享受過呢個香港嘅呢個公共交通系統，其實我諗用香港嚟同多倫多呢個對比，其實都係唔係好公平嘅，因為其實眾所周知啦，香港嘅呢個鐵路系統其實係號稱係全世界第一嘅。應該都係嘅。係佢嘅，起碼我好似有見過一個研究，就係佢個帶來嘅社會帶來嘅價值係世界第一咯，就係佢呢個社會網呢個鐵路網絡。咁其實用呢個 MTR 啦，去用呢個 TTC 比，其實我覺得唔係好公平啦。就因為我哋香港人係享受過香港呢種世界級嘅呢個待遇，唔係待遇啦，係公共交通系統。咁嚟到北美洲咧，去再用呢種嘅標準去衡量其實都唔係咁好啦。咁其實我就覺得其實 TTC 喺北美洲嘅範圍嚟講，其實都已經係唔係好差咯，甚至係可以用好嚟形容。咁即係其實好似加拿大，其實有幾個城市有呢個mass transit 系統，其實都唔多咯。即係好多城市可能都係得巴士啊，或者可能輕軌可能都有少少。咁但係有呢個鐵路咧，其實即係地鐵，其實都係可能得多倫多同溫哥華咯。我覺得同埋 Montreal 都有。咁係咯，咁其實大家唔好咁高要求先。係，其實我覺得 TDC 喺加拿大嚟講都算係一個比較獨嘅網絡，因為始終佢都有5條線啦，號稱雖然應該有2條應該係唔關事，即係至少有3條 operational 嘅地鐵線啦，同埋佢而家都有 expansion 啦，即係 Line 2佢亦都會 expand 上去 Scarborough 同埋起緊呢個 Ontario Line 啦。咁我覺得以一個香港人嘅角度嚟睇，如果你住喺香港，你冇出過國，冇去過西方國家去留意我哋呢度嘅交通工具嘅話，其實你真係未必會感恩香港嘅公共交通其實係幾成熟、幾發展得幾咁成熟啦。咁所以我自己我係嚟到加拿大先至感恩原來地鐵或者公共交通係一個好重要一樣嘢，亦都係返學嘅時候亦都成日要去依賴嘅一個工具。
其實蕭生頭先話有五條線六條線啦，唔係好清楚。咁但係其實咧，實際上咧可能得兩，即係可能起碼係3條。1年前啦，得2條咯，或者3條，就係呢個由東到西嘅 Line 2啦，同埋呢個由北到南嘅 Line 1。咁同埋 Line 4係咯。咁係咯，咁但係主要係呢兩條啦，就係仲有一條冇咗嘅。係咗條， Line 但係其實佢係上年12月啦，開咗條 Line 6，然之後今年1月咧，今年2月就開咗條 Line 5，所以其實喺過去嘅呢3個月，呢個多倫多嘅主要幹線其實係多咗1倍咁多。咁我哋其實就試過，你都有去過喎，其實 Line 5嘅開幕。我哋就一齊其實一齊去咗呢個 Line 5嘅開幕，我哋就坐上第一班車嘅。咁其實就當時我哋都非常之興奮啦，所以就一齊唱咗呢個 Line 5開通，真的很興奮。係咯，我所以見到你 post 埋上 LinkedIn 嘅你將我哋嘅相。係喎，我都見到你 LinkedIn，我都即係恭喜咗你嘅。多謝，都有成咯50-60個 like，所以都感謝大家嘅支持。好值得恭喜啊！即係咯，幫 TDC 宣傳一下啦，因為 Line 5其實唔知你點睇咧，其實你10年第一日搭磨一劍，15年磨一劍，係咯都係一個好你點睇15咧？年唔計 Line 6嘅話，咁其實雖然呢個多倫多市都用咗15年磨一劍，15年磨一鐵，咁用咗咁長嘅時間不斷 delay 完再 delay，咁先有呢個 Line 5出現啦。咁但係起碼喺今個月都成日交功課啦。咁我哋多謝多倫多市，亦都多謝呢個周志偉市長，令到我哋3個月之內，我哋多倫多主要幹線多咗成1倍咁大把。咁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呢個周志偉市長有咩特別咧？咁我知道周市長其實係個香港人嚟嘅，佢應該係好耐之前就嚟咗加拿大噶啦。咁但係雖然佢嚟咗呢個咁耐啦，佢都冇忘記佢嘅呢一個根源。我經常性嘅 IG 都會見到佢中秋節或者新年都會祝賀下我哋呢個華人社區嘅。咁其實我覺得佢就好識得點樣同年青人溝通啦，佢好善用呢一個社交網絡啦。咁所以我覺得佢都會同香港葉劉淑儀都係一個好似一個人嚟嘅。其實我係即係成世人第一次聽到呢個比喻咁，但係我係即刻咧個腦海入面係非常之有非常之想像個畫面，想像個畫面即刻出現咗，所以其實係啦。蕭生係非常之creative啦，只可以講。咁所以就唔知阿周市長可能會唔會又撞阿麒麟咁樣咧？係啊，咁我哋希望啦，係咪？即係我哋而家睇而家呢個情況，應該就即係只係但我想表明翻，其實雖然我哋頭先由 Line 5投咗周市長啦，但係周市長本人咧其實就聲稱其實 Line 5同佢冇乜關係，因為其實起呢個地鐵嘅決定啊，或者執行都係其他嘅前市長去負責。咁係咯，咁所以呢個就引申咗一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呢個地鐵起咗15年啦，咁但係都經歷咗好多任市長、好多任嘅人去可能負責啦。咁其實就係因為呢種制度，就會令到可能好多時候就冇咁 efficient 咯，就可能好多時候工程會滯後啊，然之後揾唔到要負責啲人去負責啊咁樣。咁呢個我都係覺得呢個另一個導致 TTC 其實可能冇香港嗰啲交通系統咁好嘅其中嘅原因咯。大家點睇咧？咁我覺得我哋講即係兩位鐵膠，我哋頭先都講得好興奮啦。咁我就唔係鐵膠嚟嘅，我就交第二啲嘢嘅，我交 highway 嘅。咁我覺得呢樣衍生到就係香港同加拿大對於交通佢一個理念有好大嘅唔同啦。咁香港地方細啦，始終咁政府都對於對於私家車都會有唔同嘅措施去即係想令到我哋比較難可以揸到自己車而去用公共交通啦。咁但係對於北美洲大部分城市嚟講，仍然都係一個 car-centric 嘅一個交通系統。咁我哋喺前幾任多倫多市嘅市政府都有嘗試對呢樣嘢做過改善啦。咁2000年初有 David Miller 市長佢諗住擴展 TTC，咁但係呢種方案喺之後都俾唔同嘅市政府阻撓啦。咁一直都有即係認同要發展公共交通同埋想維持現狀嘅一個聲音出現。咁我覺得喺呢一樣嘢都對於 TTC 嘅發展嚟講有受到好大影響嘅。咁我就冇幸目睹到有唔同市政府嘅出現啦。咁但係兩位係咪夠年紀可以即
你睇到想當年係點樣樣咧？哦，其實我都係嚟咗3年啫，然之後其實都唔係見得太多嘅，同埋我諗我大部分時間都係可能喺 downtown 或者校園呢一帶活動啦，就其實用 TTC 都可能比較少。咁但係咧，我知道蕭生其實都比較中意可能出去行下，即係用下搭地鐵，可能佢多倫多周圍行下。咁我就想問下蕭生，其實嗯，你有咩即係點解你對呢個 TTC 嘅印象咁差咧？其實係咪真係咁差咧其實我唔係多倫多人嚟，我係 Markham。？OK。其實 Markham 係冇地鐵嘅，嗯咁所以我嚟到多倫多啊，真係一個完全係一個好新鮮嘅一個 impression 啦，對多倫多。咁一落嚟嘅時候，我見到個地鐵係咩樣，咁嗰個就係我嘅 first impression。咁我第一眼見到呢個地鐵嘅時候，我係覺得好差嘅，第一次嚟到加拿大。咁當然而家搭下就覺得都慣咗啦，始終我都有一段時間冇翻去香港搭地鐵，同埋 Markham 都冇地鐵嘅，咁所以都冇得比較嘅。其實呢樣嘢都咁，但係 Markham 同多倫多好唔同嘅地方就係 Markham 係非常之依賴呢個揸車啦。咁我唔知你哋住 downtown 係咪啦？咁 Markham 其實係攞駕駛執照就係一個成年嘅一個象徵嚟嘅。咁基本上每一個16歲嘅一個學生喺我嗰邊啦，都係會即刻去考咗呢個 G1 先嘅。咁唔知你哋係咪咁樣咧？喺 downtown Toronto。其實我而家我都20歲啦，而家廿歲咁大，雖然我都唔係好老啦，咁但係喺呢個群體裏面都可能比較年長啲啦。咁但係我咧其實係 G1 都未有嘅。咁可能我的確知道身邊好多大部分嘅人啦，都起碼有 G1、G2，可能已經有齊成個執照嘅，可能可以揸，好多人都可以揸車。但係我就覺得冇咁嘅必要啦。咁但因為其實你嚟咗呢個 downtown，其實可能泊車位都好貴啊，然之後都冇咁嘅必要，因為我覺得其實你要去嘅地方就係可能由學校去到 downtown Union Station 咁，即係成個城市嘅最中心啦。咁其實都可能你搭 TTC 可能都係廿零分鐘就到，所以係我個人覺得啦嚇，就冇呢個要揸車嘅必要。咁但係我可能由加拿大翻香港之前都會考翻個車牌啦。咁就因為喺呢一邊考車個門檻比較低咯。喺香港就會可能個師傅見你後生，佢就可能會刁難你，比較難去過咗佢嘅駕駛測試咯。所以好多香港人咧都會選擇喺加拿大考完車牌先翻香港，就直接可以換翻香港車牌。嗯，同埋其實喺加拿大學車都唔係件難嘅事，因為加拿大啲路就始終係好大，即係好闊啦，又大啦，咁樣正方方其實都唔係話好難學車嘅。咁唔似香港咁樣啲路咁迂迴，又上斜又落斜咁樣，其實都好難學車嘅。係咯，咁所以同埋我身邊亦都有好多人都係識得點樣揸車啦，佢亦都會即係雖然佢哋係住 downtown Toronto，但係佢哋都會照攞翻個車牌嘅。因為我知道有啲人都係間唔中會去下 road trip 啦，去下啲 highway 揸車去啲附近啲城市啊。咁你有冇啲咁嘅經歷？有啲朋友去車去附近咁樣玩嘅咧？咁我就梗係有啦。我就其實因為我都係喺呢個多倫多大學有玩語言辯論，咁就前排咧就上個月啦，因為我啱啱新加坡翻嚟，所以其實我就希望翻咗嚟之後就對呢個辯論隊更加多貢獻啦。我就連續係辯論隊2個禮拜去咗2次嘅辯論，我都參加咗。咁第一次就係去倫敦啦，就係安大略省嘅倫敦，唔係對面海嘅倫敦啊。所以就嗰次就係搭呢個好似係 GO Train、Flixbus，就係係咯，Flixbus 就係有呢個好多人搭個巴士咁啦，就去咗倫敦。咁然之後第二次就係去渥太華啦，加拿大首都。咁嗰次就係自己揸車咯。所以其實都試過唔同嘅交通方式啦嚇。咁但係都係覺得其實有車方面好多。嗯，咁我估頭先你哋都有講過，多倫多 downtown 其實揸車都好辛苦啦，可能同香港比，可能都差唔多一樣咁差。我覺得呢樣嘢都衍生得到，即係我覺得多倫多佢作為一個咁大，即係都係一個大城市，未必可能人口上好多，但係我覺得喺即係 Greater Toronto 呢個範圍入邊，唔同人嘅生活方式都好大嘅唔同。你喺多倫多市區同埋多倫多郊區，咁市區人可能揸車基本上係寸步難，但係喺郊區你喺 suburb，你基本上冇車生存唔到。
咁我覺得呢兩樣嘢之間嘅分歧係咪都有可能令到即係公共交通喺多倫多嘅成個地位咁尷尬嘅一個原因。咁我覺得其實唔講公共交通工具住先啦，即係純粹講話 downtown 人同埋市郊人嘅揸車嘅方法先啦。咁其實我發現 downtown 人揸車係浪死過市郊嗰邊人好多嘅，即係 downtown 啲人係，我覺得佢哋可能生活節奏比較急促啦，係唔睇人嘅揸車其實，同埋酒後駕駛啦、超速駕駛呢啲情況係經常性發生，即係 highway 上面係好多人係超速駕駛。咁其實呢一個係叫做 stunt driving 呢一樣嘢，咁但係都會照常地發生嘅。其實呢啲事都係，所以其實即係我覺得冇話 downtown 人，因為佢哋平時會見到啱公共交通，所以等於佢哋唔會揸車。其實唔係，我覺得反而因為佢哋生活嘅文化唔同，所以令到佢哋更加揸車嘅時候係更加有呢個係啦駕駛嘅呢個自信啦，可以叫做自信啊，自信係一非常之禮貌嘅詞語，咁但係我覺得係呢個狼死啦嚇。咁我覺得其實可以體現到其實多倫多市中心嘅人嘅生活節奏都快過市郊好多。咁當然都同香港冇得比啦。咁但係當你一個香港人用香港嘅節奏嚟到多倫多去揸車嘅時候咧，就可能會出事。咁你有冇即係蕭生有冇識啲朋友係出過事，所以先會起呢種咁嘅駕駛習慣？咁其實我都聽到好多學生，即係加拿大呢一邊啦。我聽好多學生其實都係揸車會出事嘅。你揸 highway 嘅時候，好多學生都係超速駕駛，跟住因為 stunt driving 而俾人可能罰款啦，咁其實都好金嘅。如果你係純粹因為揸車超速呢個咁即係呢個原因而去冇咗一大筆錢咁，亦都影響到你讀書，亦都影響到心情啦。咁所以我覺得一個國家或者一個城市，佢點都係要 invest 多啲錢喺呢個 public transit 入邊啦，令到啲人出事嘅風險冇咁高，同埋培養下大家揸車嘅時候大家嘅禮貌同埋大家嘅呢個責任感咯。唔知你點睇咧？我覺得有時候超速呢啲嘢可能都比較難避免。咁我自己就冇 full G 啦，我只得 G1，我淨係可以學車啫。不過我都喺 Ontario 嘅400 series 嘅 highway 都坐過啦。如果你係由多倫多你想揸車 Ottawa 或者 Montreal 嗰段401，佢喺郊區一望無際咁樣一條大直路，有時候你一個唔為意你去睇。即係我冇揸車啦，不過你睇人揸車嘅時候，你會發覺你一個唔為意，你發覺可能已經超晒速啦。咁我覺得喺呢方面係咪即係 Ontario 佢會有一個限速嘅 policy，佢會就無論條 highway 幾直，佢都限100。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喺 highway 上面睇，你發覺好多人都會超晒速。咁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即係一個 policy maker 都有一定嘅責任。嗱，其實就有嘅。嗱，呢個根據呢個 Ontario Safety 好似有個法例就前幾年啦就通過咗，就係150公里以上咧，其實就叫 stunt driving。咁當你有呢件事，當你 stunt driving 之後俾人捉到咧，就會即時扣起架14日啦，然之後吊銷牌要30日。咁然之後可能之後你就要上法庭咯。係咪 Move Ontario？我先諗係我呢陣諗緊個名叫咩？真係其實就係 Move Ontario Make Ontario Move Safely 係 Make Ontario Move Safely Act。咁呢個 Act 咧就係話，如果你超速超過150咧，其實就非常之嚴重。其實呢個構成危險駕駛行為啦。咁你就需要俾人扣起架車，然之後吊銷牌照，然之後甚至你要上庭咯，就可能最少俾人罰2000蚊加幣，最多俾人罰1萬蚊。咁樣其實都係咯，所以就令到嗰時候危險駕駛其實後果非常嚴重，大家千祈唔好試。咁係咯，咁我覺得其中一個解決方法就係可能由呢個倫敦或者多倫多開始，一路有起一啲高鐵啊，就可以去到渥太華同埋Montreal 咁樣。其實因為呢3個城市其實喺加拿大根本，加拿大核心區域就係由多倫多去到渥太華去到蒙特利爾，其實係甚至 Quebec City，其實呢一帶其實加拿大可能起超過50% 嘅 GDP 啦。咁其實我覺得起一條高鐵非常之抵嘅。咁可能你見到可能由香港去到廣州，去到武漢，再去到上海、北京呢啲城市，都係有非常之完善高鐵網絡。咁希望加拿大第日都會起一條
咁樣嘅高鐵啊，咁令大家都方便啲，亦都可能減少呢啲可能高速駕駛、危險駕駛嘅風險。你覺得你支唔支持起高鐵？我知其實而家政府就係起緊一條，咪就正正好似你咁講咯，係由佐敦道去到 Quebec City 而家起緊呢條高鐵線啊嘛。咁而家就係、雖然佢而家仲係 consultation stage 啊，即係你知加拿大嘅速度就係、因為我哋有生之年起到啊，見到係咪？我覺得係都係一件好榮幸嘅事嚟啦。都好榮幸咁我哋亦都希望有生之年可以搭到呢條高鐵線啦。咁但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叫做進步啦，即係至少有 policy 會提出我哋係要起呢個高鐵線，即係承認咗我哋係需要呢一樣好重要嘅一個基建啦，係咯。咁所以其實佢都係我覺得即係對我嚟講，可能去旅行方面有好多啦，對大家可能工作你去由佐敦道去 Montreal，去 Montreal 翻返去佐敦道，其實亦都係好方便嘅工作上，所以我係覺得呢一個城市會非常之好。咁我哋而家都講好多關於交通嘅嘢啦，咁我哋喺交通上面，我哋都延伸咗好多關於生活方式嘅嘢，譬如我哋講過去 road trip，咁呢樣嘢，除非如果你喺香港有辦法中港牌揸車去大陸嘅話，你喺香港入邊 road trip 其實都冇乜可能。咁我而家想問兩位 DJ 嘅就係、你覺得即係嚟咗加拿大嚟到咁遠，你覺得生活方式有冇好大唔同，或者過到嚟之後有冇咩好明顯嘅 cultural shock？我個人覺得其實，因為我始終讀過雜校，咁其實都習慣咗呢啲人係，即係人係比較鬆散，然之後可能大家中意玩多過去做嘢啊，咁樣可能呢種嘅性格我都已經習慣咗，咁所以當我喺多倫多大可能遇到啲做 group project 時有啲隊友係都係咁樣性格，我都可能冇咁 culture shock 啦嚇。咁但係我知道有啲同學如果係一個比較高壓啲嘅環境，即係東亞呢幾個國家嘅都非常之競爭性非常之強嘅，非常之內卷嚴重啦嚇。咁當呢啲學生嚟到加拿大就可能會比較反彈比較大啲咯。咁除咗學校之外啦，咁當然無論你 road trip 啊定係去出邊滑雪啊，呢啲都非常之好玩。咁例如我就試過頭先講過去倫敦、去渥太華去代表 Europe 去 debate 啦，去語辯論啦，同埋同時亦都可以識唔同加拿大唔同嘅香港朋友。咁亦都試過去唔同地方 camping 啦。咁第一次就去呢個 Indian Line Campground，就係呢個 Brampton 嘅一個露營地方啦。咁第二次就係去 Algonquin Provincial Park，咁就非常之景色非常之秀麗嘅。咁但係夜晚非常之凍啦，因為你始終露天露營。咁最尾我哋瞓喺架車嚟嘅，所以我唔知算唔算露營。咁同埋非常之好玩嘅就係、另一個非常之好玩就係滑雪咯。就上個禮拜就跟咗我嘅 college 係恩尼斯書院就去skiing 同 snowboarding 就係咯滑雪同埋滑板，咁都非常之好玩啦，同埋非常之實惠嘅價錢。咁多謝恩尼斯書院嘅呢個去安排呢個活動啊！好，咁除咗去滑雪同埋去 Brampton 呢一個美妙城市露營之外，咁我想問下蕭生嚟到加拿大有啲咩 cultural shock？其實我最大嘅 cultural shock 就唔係一個 shock 嚟嘅，即係一個 cultural difference 嚟嘅。就係我發現加拿大人做嘢真係好寫意啊，好放鬆。即係香港人首先真係做乜嘢都好緊張，即係你知做嘢好快。你睇即係加拿大，大家做嘢嘅速度，即係 PR 嘅呢個批核就已經知道加拿大人做嘢係咩情況啦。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優點亦都係一個缺點啦。咁對於我嚟講就係我好欣賞一樣嘢嚟嘅，因為我喺香港係好大壓力嘅嗰陣時，即係我每日完全係冇時間出街玩嘅，係真係每一日都要温書嘅做功課。咁我嚟到加拿大發現自己彈得好得閒，冇嘢好做。咁每一日我放咗學做乜嘢咧？就係出街去踢波咯，去附近啲公園度睇下有冇啲約埋啲朋友咁樣去玩咯。咁自由度都好高啦，其實加拿大中意做乜都得啦，基本上你可以去游水、踢波。啲香港係即係邊度都好多人噶嘛，咁咧但係加拿大好地方又咁大，咁多時間咁多機會俾你做你想做。大家對於加拿大好似行，尤其對於公共交通呢方面都係行多個站啦。咁都講過，除咗即係譬如話可以 hea 之外，咁好多嘢其實都會辛苦嘅。咁搞一大輪嚟到加拿大為乜咧？其實都係為咗生活嘅啫，我覺得，即係呢個世界上老土啲嗰句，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即係你去到邊都會遇到問題。咁呢樣嘢都係一個大家都要 expect 嗰個心態啦，唔好以為香港
你過嚟加拿大或者你移民去其他國家，一定係去到一個完美嘅地方。其實好多時候都唔係，好多時候都係唔完美個地方。咁但係你既然你都去到一個地方，咁你都唔會翻轉頭啦。你喺嗰度你就腳踏實地咁去做好你嘅生活啦。咁就見步行步啦，就係去面對你嘅生活咯。我其實覺得第一出嚟，我係覺得嚟外國讀書，無論去加拿大啊，定係去其他國家，其實都係一個大開眼界嘅機會咯。咁其實當我喺香港，就算讀國際學校啊，或者去可能識香港唔同階段嘅人，咁但係其實都係我覺得都係比較井底嘅，就唔知世界係點。你冇出過嚟睇過世界，其實你都唔知其實其他地方啲人點樣做嘢啊，其他經濟點樣運作，然之後點解加拿大啲人或者美國啲人可能其實冇亞洲人咁努力嘅，咁即係可能比較懶散啲啦。咁但係佢哋可能人均 GDP 可能係要3-4倍咧，點解咧？咁其實我哋過咗嚟之後就可以切身去理解點解咯，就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就其實點解我哋咁多香港人家長都希望啲仔女可以送啲仔女出國讀書，無論係英國、澳洲、加拿大呢幾個熱門，或者美國呢幾個熱門地方，定係可能有啲人而家想去新加坡啊，或者可能歐洲唔同嘅大學，或者甚至日本，咁其實都係想自己仔女可以睇得遠啲咯，唔係淨係人世人，可能淨係睇過香港呢個地方。我覺得兩位都講得好好。我覺得佢一個人將自己局限喺一個地方，佢可以係一個國家，或者將或者將自己嘅認知局限喺一個時期入邊，我哋好容易會有一個好局限，即係我哋嘅認知會好受限。咁我哋好多時候，我哋所相信嘅嘢，其實喺我哋嘅認知範圍入邊，其實佢係真嘅。我哋有嘅每一個 evidence 都係指向同一個結論。咁但係喺呢個時候，我哋好容易將我哋得出嘅結論 assume 咗佢作為係一樣全世界共有嘅嘢，佢永遠都係咁樣。其他人如果有唔同嘅話，佢就係錯。我覺得去到一個唔同嘅國家生活，我覺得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你可以攞到一個同我哋原本結論唔相符嘅一啲嘅 evidence。咁我哋可能一睇完之後，我都係覺得我哋香港嘅生活係更加好嘅。但係我覺得好多嘢咧，香港見識唔到嘅，你要嚟到加拿大先至有機會見識到。譬如話香港，如果你遲到，你想揾藉口，你同人講話因為地鐵塞車所以你遲到，咁香港肯定唔會有人信嘅，因為香港嘅港鐵通常都係好 reliable。但係如果你喺加拿大你遲到，你話 TTC 塞車、TTC 壞車，咁我估大家都會有一個好同情嘅笑容，好似會心一笑咯，會大家都即係譬如話我哋好多時候投訴 TTC 有尿味咁樣，咁我覺得我哋既然一出到嚟，係咪要睇一個平常心去看待事物？即係有尿味，即係我覺得如果你抱住一個更加開放嘅心態去睇TTC 嘅各種問題，咁我哋心態都會好好多，係咪？係啦，即係或者又話可能行 highway 咁樣，咁其實你開到去150甚至開到200咁高速，都只係俾警察可能罰款，而唔係拉你去坐監，或者香港有條咁直嘅路係可以俾你超到咁快，咁其實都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係咯，同埋其實好多時候你行加拿大嘅大街小巷啦，都會見到可能有啲人喺度碌地啊，然之後可能失驚無神突然間大叫啊，咁呢啲情況都係經常會發生嘅，都見慣不怪嘅都。咁點解咧？其實就係因為呢啲人可能吸毒食咗大麻咯，咁令到佢可能精神有啲錯亂啊，做埋啲咁嘅行為。咁我覺得我哋頭先講嘅嘢都係我哋呢個留家港人嘅共同回憶咯。咁睇嚟我哋 end up 都係翻返嚟講 TTC 呢度啦。咁我覺得即係我哋點樣對 TTC 不滿，或者我點樣講話，即係呢個係呢度特色都好。我覺得我哋點樣都好，我哋都想鞭策佢可以進步。咁我哋講到咁多，我哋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到啦，係咪？咁我哋一方面咧，我想送一首關於 TTC 嘅歌俾大家去鞭策 TTC 繼續成長。咁我覺得即係作為嚟到加拿大嘅香港人，我哋都係一個好細嘅圈子。咁我哋最後都 end up 即係翻嚟鬧 TTC 啦。咁我覺得好多嘢你唔即係點樣，我哋點樣講話係呢度特色都好，我哋都希望加拿大會越嚟越好咁啦。我哋最後係咪可以送一首關於即係鞭策 TTC 嘅歌俾大家係咪？Wait!
早晨啊，TTC，你又遲到啊？Sorry 咯。My name is TTC, I'm sorry for the late, I'm sorry for the delay, I'm sorry for the hit。啱行出屋企先知道 Line One Cause today，冇咩係等有 G2 買車，我哋先再見。11點做嘢6點會放工，但係我唔做多百幾個鐘，冇可能收工。我去返工做泥山係香港嘅權利，總之最後上到個接駁巴士，我真係恭喜你。喂水得喎，返唔到工非常之合理。喂停電喎，開唔到工直頭係道理。你嘈多兩個直接罷工，你冇我提醒你。總之加拿大係我地頭，唔到都冇得你。喂，點解佢可以成日都遲到嘅？唔係啊，佢經常嚟唔到添㗎。咁都得？係啊，都係大晒㗎。My name is TTC, I'm sorry for the late, I'm sorry for the delay, I'm sorry for the hit。啱行出屋企先知道Line One Cause today，冇咩係等有 G2 買車，我哋先再見。My name is TTC, I'm sorry for the late, I'm sorry for the delay, I'm sorry for the hit。其實由頭到尾I really don't care what you say，你聽日返工見到我咪鬼咁小氣。喂，係咩話？好多白卡，小姐你冷靜啲先。我哋幫緊你，不過我哋好似好忙啊。哎呀，咁啊，你走啊！等咗10幾分鐘，點解仲未有車到？我等咗15分鐘，點解仲係未喐到？我等多20分鐘，我全家都一齊到。無論返工、返學、買餸、食飯，一定遲大到啊！喂，水得喎，返唔到工非常之合理。喂，停電喎，開唔到工直頭係道理。我嘈多兩個，我直接罷工，你冇我提醒你。總之加拿大係我地頭，唔到都冇得你。My name is TTC, I'm sorry for the late, I'm sorry for the delay, I'm sorry for the hate。行出屋企先知道Line One Cause today，冇乜係等有 G2 買車，我哋先再見。My name is TTC, I'm sorry for the late, I'm sorry for the delay, I'm sorry for the hate。明明由頭到尾I really don't care what you say，你聽日返工見到我咪鬼咁小氣。Waiting in line but the wheels won't turn， clock's ticking down another minute burned， rush hour blues but I'm stuck in a freeze。 Every single morning got me begging please， thanks to the radar man he's self control， same old story but he's taking a throw。 I showed you this job but I'm left in the cold， this road is getting old feels like school's go。 My name is TTC, I'm sorry for the late, I'm sorry for the delay, I'm sorry for the hate。 先知道Line One Cause today，冇乜係等有 G2 買車，我哋先再見。TTC, I'm sorry for the late, I'm sorry for the delay, I'm sorry for the hate。 明明由頭到尾I really don't care what you say，你聽日返工見到我咪鬼咁小氣。講經咩？上車啦，你又遲到啦。正所謂意見接受，行動照舊。